綜合指數報2867點，跌22點；深證成分指數報8809點，跌47點。跟隨部分活躍港股造價，騰訊控股328個8跌4個8，友邦保險73蚊5仙升6毫，建設銀行6個1毫4跌4仙，盈富基金27個2毫半跌咗5仙，中國平安85個9跌6毫半，美團點評57個9跌2個4毫半。匯市方面，貨幣對港元賣價：美元7.84，英鎊6.91，瑞士法郎7點。不知道50張圖。我們可以有50張。我出去買啲嘢。買咩啊？喂，你以後可唔可以唔好咁夜搵我啊？對唔住，我以後唔會㗎啦。我以後唔會騷擾你㗎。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日頭就冇所謂咯。阿爸，老爺，我個仔翻嚟啊，我唔同你傾咗，我下次再約你啊。今日個個都問起你啊，老爺。哇，嗰啲團契嘅咁信就得㗎啦，唔使成日去嘅。今日查經班啊，唔係團契啊。喂，快啲去沖涼啦，跟住瞓覺啦。講過好多次啦，唔好喺個女面前講啲咁嘅嘢嘛。Grace，爺爺買咗馬豆糕俾你食啊！嚟坐。阿爸，洗咗手未啊？跟住我隻手乾淨。你啱倒完垃圾喎。Grace，沖涼，快啲去。細路女咪由佢食咯。你講過好多次啦，細路女夜晚唔可以食甜嘢㗎，食咗瞓唔着啊。你細個咪又係咁，而家冇穿冇爛。喂，你都唔好食啦。食咩兩位？喂，睇下食咩啊？呢度啲鴛鴦好正㗎，啲咖啡同茶味都唔搶㗎。不如試下西多啊！呢度啲糖膠好香，唔似得出邊咧得個甜味又冇香味。不如馬豆糕啊，馬豆糕都出名㗎呢度。是但啦。食咩兩位2杯鴛鴦唔該。哦好。想唔想去個靜啲嘅地方啊？前面嗰度好似有個標位啊，你拍嗰度啊？我唔想拍嗰度啊！啊？呢頭啲停車場好貴㗎。冇所謂啦，唔緊要啊。兩位，
都食飽嘅。我食晒你分。嗰個仔嘅代數好差，不過我諗呢啲係而家嘅社會問題啦，係。我哋過嗰邊啦。冇嚟過呢度嘅咩？我以前呢20幾年，每日踩18個鐘，等到我啲仔女出晒身啦，冇憂冇慮，咪出嚟咯。我咁唔係走寶，係咩？你有冇聽過有一間叫玉德祠嘅？你有冇去過？有去過啦。我仲記得我第一次去嘅時候，乜鬼都唔識。咁啊大廳見到有個大電視，咁我坐喺度等啦，等啊等，我淨係見到啲人不停咁上落，四圍騰，但係又唔知佢哋做乜嘅。我見等得耐又冇嘢發生，我咪走啦。後尾有個朋友知道笑我，話我走得早。佢話你要等到半夜1點鐘，佢哋拉大閘嘅時候，個 party 先至開始嘅。